哦，其實如果訂唔到咁嘅價錢，我哋就翻廣州㗎啦，係嘛？500幾我一定唔喺度過夜嘅，我聽日再嚟過都得啊，我都唔會喺度住一晚。最多今晚我10點鐘揸車翻屋企，聽朝瞓醒再嚟過，唔使。我咁講咧，梗係平有幾平咧？show 俾大家睇啊！記住啊，假期啊，我最終付錢嘅金額係呢個216蚊8毫。其實佢原先已經唔貴㗎啦，原先係207蚊有找。咁佢最初嘅價格咧有574嗰啲人唔講啦，佢係咁寫嘅啫。咁啊，然之後後邊紅色上邊呢兩個咧係佢酒店主動提供嘅優惠。咁咧打完折咧就270蚊。咁咧反而咧積分咧就係我自己嘅。咁啊一路減一路減216蚊喎。咁216蚊就唔走住啦，梗係住一晚先啦。之前教大家一樣嘢，我早排睇社交媒體教嘅。嗱呢個就 OK 啦嚇。點解咧？我哋有時候去啲太平價嘅酒店咧，佢嗰啲床鋪係會攞翻上一手客人唔換，直接俾翻你用嘅。哇！呢個係一聽到你係好厭惡嘅事情。咁我哋點樣分辨佢咧？就係睇呢條骨。只要有呢條骨咧，就表明佢冇咁做㗎啦。無良商家係點做咧？上手客人用翻佢一鋪完之後咧，有少少唔平喎，攞支水，佢有支水，一噴翻喺上邊。噴完之後咧，咁咧，如果係嗰種 recycle 即係冇換過嘅咧，你摸上去係會有少少濕嘅。呢個係冇嘅。同埋咧，你睇啲摺痕都知道冇啊，冇可能係重複使用嘅，係咪？呢個成個被都喺齊度嘅，咁至於呢個酒店嘅小遺憾就地氈，但係處理得幾乾淨嘅，乾淨幾大張嘅辦公台添，呢個都幾好。呢度望出去係有窗嘅喎，個窗望出去仲要，雖然唔係好高層，但係有陽光。咁啊，隔離咧就貴價嘅捷飛酒店啦。嗰個幾錢啊？睇埋啦，好。捷飛酒店就係咁嘅價錢啦。唔好講打折嗰啲住嚇，532蚊咪 double 啦，係啊 double 啊！咁如果雙床房咧，仲要586蚊，咁啊仲有積分抵房費咯。嗱，我就係呢個啦，睇唔睇到？113呢個就係我嘅房費，可以用到以前住過咁多次酒店，可以平到113咯。係啊，就算住花園酒店都可以平得到嘅。